好，今日我哋就做呢個以前酒樓好興嘅薑葱叉燒白麵。咁相信好多人咧而家都唔知白麵係咩嚟啊！咁而家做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好，咁咧我哋而家煎咗啲菜心先。嗰啲豬頭落去。好，咁咪將佢裝埋一邊備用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燒水咧，打咗啲粗生麵先。粗生麵咧就比較有口感。好啦，咁水滾咧，我哋就落翻麵，開住火，攞筷子揚一揚佢。好啦，千祈唔好打得佢太腍，咁我哋就倒翻起佢。因為呢啲係鹼水麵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咧要沖一沖佢，沖一啲鹼水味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攞鉸剪剪一剪佢。好啦，我哋薑葱就攞油燒一燒佢。呢個蒜頭攞嚟擺面嘅，當質嘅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擺一擺啲芽菜。少少鹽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再俾啲油，擺一擺啲叉燒。跟住我哋燒落去喎，有得攞喎。跟住要夠薑葱，我擺一擺啲薑葱先，跟住我哋俾啲水落去，調味，俾啲鹽、啲糖、啲味粉、蠔油。生抽，好啦，我哋滾好啲薑葱味出嚟咧，就可以俾啲麵落去，輕輕燜一燜佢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啲芽菜同埋叉燒，跟住俾啲老抽落去。輕輕燜一燜佢。我哋收下啲汁，燜到起膠。好啦，跟住最後落埋啲韭黃落去，再俾啲麻油。攞少少汁㗎，剩翻定要。
好啊，跟住我哋砌翻啲菜心落去。跟住咧，有啲薑葱紅椒絲擺翻上面裝飾。好啦，薑葱叉燒白麵就做好啦。咁咧，我哋飛呢個生麵嘅時候咧，一定唔可以過籠，因為我哋要燜好耐嘅，燜到起膠嘅。所以一開始打過籠咧，就會腍得滯㗎啦。咁啲叉燒係一爆香佢啦，同埋留意啲薑葱一定要夠啊。咁多謝晒大家，希望可以勾起大家以前對酒樓嘅回憶啦。多謝大家。